咁我哋呢個課程嘅目的咧，其實希望大家咧，除咗自己食好咗之外咧，我哋都希望大家可以咧，利用呢一個課程嘅工具咧，去幫你哋去同朋友分享。因為有好多時咧，覺得我食粥好好啊，但係咧，我唔知點樣同我啲朋友啊，或者甚至乎屋企人講，點解我覺得咁好咧？咁你知啦，我哋成日好簡單咁，好好啊，咁點好啊？唔識講啊，總之佢好好啦。咁啊有少少唔夠科學，亦都唔好似唔係好夠 back up 咁樣啊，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咧希望咧同大家分享下呢個課程嘅大綱。今日會講嘅包括就係呢度啦。我哋會認識一下 doTERRA 嘅不同之處啦，了解一下自己嗰個營養嘅需求啦。香港人點解？其實我都覺得唔係淨係香港人嘅，其實全世界嘅人都需要 supplement。點解咧？咁啊，基礎健康係咩意思咧？VMG 同埋我哋呢個 EOMega 同我哋個 PB 究竟有啲咩優勢？咁中間咧，我哋都會有啲FAQ，同埋咧會有一啲互動嘅時間。咁一陣間咧，我會有一啲 hints 俾大家，因為我哋咧最尾會有個 quiz 嘅。咁如果大家咧攞到有10題嘅 quiz 啦，8題以上我哋為之合格。如果全部都啱晒嘅話咧，我哋會有啲小禮物送翻俾大家。確保大家咧係今日係聽完之後能明白同埋能分享同埋能講翻出去。OK， 好啦，咁我想問在座有邊一位係初認識到 doTERRA 㗎？Carol 應該係新新地，我估佢幾個月。OK， 咁因為呢度咧全部都係年份以上㗎啦。明君老師，你認識這個 doTERRA 多久了？1年。1年差唔多 ，OK， 都有一啲差唔多嚇，好唔錯。咁我哋有新嘅比較新啲嘅伙伴啦，亦都有啲咧比較資深啲嘅伙伴，佢哋咧都認識咗好耐。咁其實 doTERRA 呢個名咧係嚟自拉丁文，佢係叫做大地的禮物。咁係我哋咧7位創辦人咧，佢哋創辦呢一個 brand 嘅時間咧，佢哋想用呢一個嘅形式去同大家去講咧。其實精油咧，真係一個好好嘅大地嘅禮物，去俾大家分享俾你嘅身邊嘅朋友啦。咁點解咧？因為 doTERRA 咧係追求至真至純 ，pursue what's pure， 其實係我哋一個 slogan， 亦都係我哋一個初心，亦都係我哋而家長期都同大家講緊嘅呢一個即係我哋嘅使命嚟嘅。咁 doTERRA 咧，其實係一間美國嘅公司啦，咁係一間精油整全嘅公司。咁佢除咗咧精油之外咧，其實佢之後都陸陸續續發展咗好多唔同嘅supplement 啦，同埋一啲個人嘅護理產品。咁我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咧，其實我哋係一間咩嘅公司啦？我哋除咗係全球最大嘅精油公司之外咧，我哋係私人控股嘅，即係話全間公司咧都係我哋公司自己 own 嘅。咁啊，亦都唔會因為stock market 嘅影響而會受到呢一個波動啦。係啦，咁我哋嘅全球營業額咧係有2個 billion 嘅美金，講係美金唔係港紙。係啦，資產總值超過1個 billion。係啦，咁另外咧，我哋有超過10萬個100萬個會員喺我哋全球嘅，即係唔係淨係一個地方。咁另外我哋員工咧超過3400個員工喺世界各地嘅唔同嘅辦事處。咁我哋咧有啲地方咧未必有好似我哋呢啲咁樣嘅體驗館啊，或者係一啲辦事處啦。咁但係我哋由超過20個地方以上咧係有我哋呢啲咁樣嘅叫做體驗館啦。咁另外咧，我哋亦都係有一個回購率極之高嘅，差唔多接近去到60至70% 嘅回購率。係啦，咁我哋亦都係咧最受呢一個青睞啊，即係我哋話係 most preferred 嘅一個精油品牌啦，亦都係最知名，亦都係最喜愛嘅。係啦，咁所以點解會有呢啲咁樣嘅即係呢啲咁樣嘅分析咧？咁其實都係出邊幫我哋做一啲調查而得到嘅。咁所以咧，我哋嚟睇下咯。其實我哋公司係一個直銷公司啦。咁其實大家都可以聽。一定有聽過頭嗰幾位，甚至10位裏面咧，一定有聽過一啲噶啦。但係大家有冇留意到咧？我哋係得
16年左右啦，16歲。我哋其實喺2008年咧喺美國嗰度開始即係起成立呢一嚿 doTERRA 啦。咁而我哋咧已經喺16年裏面咧，我哋已經係排到係全球嘅第7位，係第7位喎。OK，咁你亦都見到咧係有2個 billion 嘅呢個 sales 啦。咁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咧係，即係其實我哋咧喺一個好短嘅時間裏面，我哋已經可以有咁好嘅成績。咁所以大家其實可以好放心咁去用我哋嘅產品，同埋去分享我哋呢一個產品背後嘅嗰個事業嘅嗰個標誌嘅。係啦，咁我哋除咗有呢個精油之外啦，又有 supplement 啦。其實我哋咧喺美國公司嗰邊咧已經有一啲叫醫學診所啦，有同我哋嘅一啲唔同嘅大學去做研究啦，亦都有針對精油產品去做一啲開發。咁我哋有自己嘅醫療官嘅，我哋有自己嘅 scientist， 自己嘅公司嘅 medical 嘅一啲夥伴。咁你可以見到啦，我哋其中一位創辦人之一啊 Dr. Hill 啦，大家都好中意佢啦。咁佢咧係我哋嘅醫學同埋科學嘅其中一個啦。仲有 Dr. O 啦，佢成日都會嚟下香港咁樣嘅。咁啊，仲有其他醫生，咁我唔係喺度做一介紹。咁你可以留意到咧，其實呢一班咧就係我哋領隊嚟噶啦，最先鋒佢哋啦。咁除此之外咧，其實咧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其實我哋嘅精油咧都可以用喺動物嘅身上。咁我哋其實都有一啲獸醫嘅顧問委員會，咁大家可以咧，即係若然你哋真係有動物呢一個需求咧，你哋都不妨可以同朋友分享下。咁我自己都有用喺我自己嘅寵物身上，咁我亦都知道 Eva 老師咧都有用喺佢自己嘅貓嘅身上。係啦，咁大家記得安全使用咧，同埋睇清楚個稀釋比例。係啦，人同動物都一樣，都係需要注重呢一個嘅條件嘅。咁我哋咧其實有個叫 CPTG 嘅認證啦，咁我哋就係純正安全有效。咁我哋呢個認證咧，其實咧係因為我哋自己想俾一個 standard 自己，我哋希望咧大家咧可以好安全、好放心咁樣用我哋嘅產品，同埋推廣我哋嘅產品。咁我哋喺每一支單方精油嘅底部咧，都會有一個叫做曲咁樣嘅，有個英文字加數字咁樣啦。咁佢咧係好似一個身份證咁樣。咁佢係愛嚟做咩咧？就係俾大家可以喺呢個 source to you 裏面，咁去打翻呢一個身份證 number 咧，就可以擺到睇到佢嗰個科學嘅報告。咁你可以睇到啦，其實頭先嗰個 slide 咧，我哋係有一個科學報告喺度嘅。咁呢個化學報告咧，其實咧我哋未必識睇啦，但係醫生啊，其他嗰啲科學家咧，佢哋一定會識睇。即係或者讀 science 嘅人，佢哋會好中意睇呢一張嘢嘅，因為真係想知你講嘅同佢真實係咪真係一樣咧咁樣。咁所以呢一個咧可以俾你哋好大膽咁樣，同埋呢一個報告咧亦都可以 share 俾佢哋嘅，即係唔需要話誒係咪唔得㗎？得唔得？得嘅，係絕對，佢隨時中意幾時，佢只要上網入呢啲曲，佢自己都可以揾到，唔需要透過你或者其他人去分享俾佢哋知道都得嘅。咁所以呢個係一個非常安全嘅，即係點解要咁透明度高咧？就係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嘅產品非常之好，所以我哋就會可以有咁有信心同大家分享。好啦，咁我哋咧除咗咧有呢個驗證啦，咁我哋咧都會諗究竟啲產品咧其實咧可唔可以有一個持續性同埋一個穩定性喎？咁喺呢個持續性同穩定性裏面咧，我哋有一個叫做 source to you 嘅一個互相效力合作計劃，叫 co-impact sourcing。咁其實咧你睇翻咧doTERRA咧個 sourcing 裏面咧呢一個已經係23年㗎啦，而家應該再新翻少少。咁我哋有超過100幾個地方咧，去同我哋做一個合作，係 exclusive to 我哋，即係我哋獨家嘅。佢哋會係將佢哋嘅農作物咧，係會直接同我哋去 deal with 啦，將佢生產成一個精油啦。咁咧，你見到其實好多唔同嘅精油咧，係我哋揾佢最靚嗰個地方去用佢哋嘅產品咁樣嘅。咁我哋希望咧喺呢個世界裏面咧，係可以帶嚟一個療癒嘅力量啦。咁亦都確保大家咧係用緊一啲最優質嘅精油，同埋你去分享俾朋友嘅時候咧，亦都好有信心。咁我哋希望咧就大家除咗用精油啦，咁你都要留意下自己係咪喺一個營養金字塔裏面。我哋叫呢個叫做
健康生活形態。咁呢個健康生活形態咧係由底開始睇上去嘅。咁我今日咧就唔講咁多啦，因為我哋講緊最基礎嘛。咁所以咧，我哋除咗裡面照顧好自己用呢個 supplement，咁外面可以用咩啊？精油。咁仲有咧就係咩啊？我哋一啲 skin care 啦，同埋一啲家庭嘅護理產品。希望大家咧可以喺裏裏外外方方面面咧都可以全方位咁樣保護大家。OK， 好。咁我咧就介紹我拍檔出嚟啦，啱啱放完產假翻嚟，係啦。咁咧佢就係 Agnes 啦。大家好，各位現場嘅朋友，你哋好啊。係啦，咁我就交時間俾你啦。好，咁咧我係 Agnes，有邊一個係第一次見我㗎？都有喎，現場嘅朋友都有喎。係咁啊，歡迎你。咁我都係啱啱咧放完產假翻嚟，都有兩個禮拜啦，2個星期啦。咁啊，Jack 係第一次見我㗎。你有見過我嗎？之前有啊。哦，你好，你好。你都還好嗎？你辛苦啊 ，Helen。你好，你好。你聽得懂廣東話嗎？沒關係，有那個字你可以看到，之後你可以問有什麼，就是下堂之後也可以問，好嗎？好，謝謝你參加哦。好，咁啊，好開心啊！現場咧有啲都有好多朋友喺度啦。咁啊，線上嘅朋友都同你大家打聲招呼先啊，大家好。哇！好多朋友見到 Justin 喎，hello， 有 Diana 喎，你好你好。嗱，今日咧，因為我哋線下嘅朋友咧就有啲好處嘅，因為咧佢哋有得試呢一個 VMG。咁啊，頭先咧未試嘅朋友咧都可以過嚟試一試我哋嘅 VMG。你可以試一下這個我們新嘅產品哦。可以倒一杯。咁啊，想再飲多杯嘅都可以出嚟飲一飲。OK，咁因為咧。呢一個產品亦都係我哋今日重點要介紹俾大家，因為咧呢度啲產品係可以俾你知道，點解我要食咧，點解我要俾我身邊嘅朋友食咧？呢一個係好重要嘅。好啦，咁我自己介紹下自己啦，我係 doTERRA 嘅 Product Manager，咁我自己本身亦都係一位營養師嚟。咁我以往咧一路都係喺呢一個健康產業度啦，直銷業嚟講咧就做好多內部嘅培訓啦，同埋一啲產品推廣嘅。咁對於唔同嘅公司都有一啲嘅接觸，咁亦都好中意了解究竟點解要食 supplement 咧？啲 supplement 有咩好咧？呢間公司有咩優勢咧？咁 doTERRA 係我覺得有一間真係好 transparent。頭先阿 Ulrika 講到 source to you， 真係好公開俾你睇所有嘅化學成分。佢係點樣樣嘅？嗰啲係單方精油，你全部都可以有個 code 睇得到嘅。因為精油真係喺出邊好多都係好參差，好多人都話：哇，食精油食唔食得㗎？係咪好多疑問啊？但係 doTERRA 大部分嘅精油都係話俾你聽，其實係可以調理你嘅身體先嘅。我哋有好多 soft gel 一啲 supplement 系列嘅精油，全部都會添加咗精油喺裏邊。其實就係因為佢個 quality 好純正。點解咁純正？就係因為我哋亦都唔怕話俾大家聽，我哋嘅 source to you， 你可以睇啲單方精油，全部都唔會有滲假啊，唔係一啲唔同嘅成分混雜咗喺裏面啊咁樣。咁所以呢一個咧，亦都係我覺得 doTERRA 有個好好嘅優勢喺精油方面。好啦，咁今日咧，我哋除咗講即係講到我哋公司有好多唔同嘅產品之外咧，咁重點就係講緊我哋基礎營養。基礎營養包括啲咩咧？就係我哋嗰個叫做飲嗰個金字塔最底部。頭先大家見到係咪啊 ？digestion 同埋 nutrition， 即係營養同埋消化好緊要。OK， 做好個根基，我哋咧就可以之後所有有隻起樓咁，係地基打得好，我哋之後加咩落去咧，就有咩需要就加落去。OK， 咁我哋睇下身體點解有啲咩需求先。我哋嘅身體咧，其實咧就有需要，大家都聽過均衡飲食，其實咧就有7大嘅營養素，我哋係好需要嘅。咁呢7大嘅營養素咧，大家都有聽過噶啦。我哋平時食嘢會食咩啊？粥粉麵飯啦，係咪啊？可能你去食下啲薯仔粟米啊嗰啲啦，嗰啲咧就係呢一個嘅碳水化合物。蛋白質啦係咩啊？魚啦、肉啦，係咪啊？有陣時可能啲豆腐啊呢啲都係蛋白質啦，豆類啦，食乳酪啊、yogurt 啊呢一啲啦都係蛋白質。咁脂肪啦，脂肪咧有冇人係特登食㗎？都有嘅喎。有啲人咧就中意搽牛油啊，係咪啊？牛油一成嚿都係脂肪啦，但落啲油啊，全部都係脂肪類。但係其實食物咧本身已經有油分嘅，咁所以其實咧我哋就咁食普通嘅食物咧，
其實正常嚟講都會攝取到基礎嘅脂肪。好啦，咁頭先講嗰三個咧就係叫做 macronutrients，嗰啲咧分子好大嘅，嗰啲叫宏量營養素。之後咧有啲咧叫做微量營養素 micronutrients，咁即係會係維他命、礦物質、膳食纖維咧都係一類嚟嘅。咁同埋咧水啦，我哋都要飲。咁呢啲都係一啲身體需要嘅七大營養。咁啊，我又問下大家啦，平時食嘅話，你哋會食邊一樣嘢多啊？宏量多啲定係微量會吸收多啲啊？宏量一定咁微量吸唔吸收得到咧？都會有嘅。其實咧，只要你咧食到5份嘅蔬果咧，其實微量營養素咧都唔需要話太擔心嘅。OK，咁但係都市人食唔食得到5份蔬果咧？係啊，咁啊，我哋知道咧，我哋做 Tara 咧之前有 LLV 啊嘛，係咪？咁所以如果有啲朋友佢哋平時都食開 LLV 嘅話咧，其實都可以放心。我就算平時咧食得唔係咁好嘅話，只要我食咗 LLV 咧，咁其實都可以有個基礎嘅。咁而 BMG 呢一個新產品咧，就係佢嘅升級版、高端版啦。好啦，維他命咧 B 集呢一個我哋都想提一提，因為咧維他命 B 集咧其實喺啲五穀類咧都會吸收得到嘅。佢吸收得到，但係佢流失都係非常之快。因為咧我哋咧只要係用下啲能量，我哋咧只要咧可能係喐下，我哋可能都係諗下嘢啊，其實咧都消耗咗好多維他命 B 嘅。咁但係維他命 B 咧對我哋身體嚟講咧非常之有用。唔同嘅 B，我哋有 B1、B2、B3、B5、B6、B7、B9、B12，呢啲都係維他命 B 嘅一種。每一種如果缺乏咗，其實都會出現啲狀況。會唔會有啲人話我有陣時會口角爛，或者嘴唇會有啲即係嘴裡面有啲潰瘍？係啦，咁咧呢啲咧就係如果維他命 B 2唔夠，咁就會有呢個情況啦。咁但係我話哇，咁我哋如果出去買，我哋咪要買晒咁多唔同種類嘅 B 咧？定係我哋買 B 集，跟住再配合維他命 C，又配合維他命 E，又配合其他，咁咪夠咯？係咪啊？咁有啲人真係咁做，佢知道自己咩缺乏咧，佢就會去買。呢個係一個選擇。咁但係咧，我哋又要諗下會唔會有啲更好嘅 options？ 好啦，礦物質咧。仲有一啲好重要嘅就係鈣啦，有冇聽過？鈣質就係幫我哋骨骼健康啦，鐵啦、鎂啦，我哋做翻啲平衡。啲人咧鎂質唔夠咧，其實就會鈣質、鎂質都係咧，就係幫我哋做翻一個嘅平衡，令到佢咧唔好有抽筋嘅情況。有啲人咧就係可能有啲呢啲營養素缺乏，就會有抽筋嘅情況，咁就要攝取翻呢一啲嘅礦物質啦。跟住咧就係水啦，水嘅話咧，其實我哋講緊基礎就係8杯水。OK，咁但係咧，如果你平時真係有大量流汗啦，或者我哋喺呢個亞太地區係好容易好熱嘅話，其實我哋補充嘅水分都要仲多啲嘅。膳食纖維啦，咁其實佢有分嘅水溶性纖維同埋非水溶性纖維。咁呢啲咧就係頭先講蔬果，好多時候我哋都會食到。例如一個蘋果，呢個蘋果嘅皮係水溶性定非水溶性咧？非水溶性纖維係啦，非水溶性嘅，因為你啲蘋果嘅皮你撈落啲水度，其實慢慢佢都基本上都唔會溶噶嘛，係咪？咁嗰啲喺我哋腸度咧，就係好似幫我哋去通嗰條腸排便嘅幫助。咁水溶性纖維咧，其實就入血嘅，就幫我哋通血管嘅，所以呢個都係好重要嘅喎。好啦。咁而咧，我哋有冇聽過叫隱性飢餓？都市人咧好多時候咧都係有隱性飢餓呢一樣嘢嘅。隱性飢餓咧就係我哋好似成日都食咗嘢，我哋飽嘅，但係其實我哋食嘅嘢嘅營養價值咧係比較低嘅。OK，有啲人就話而家好興啊食蒟蒻麵啊，驚肥係咪啊？但係其實佢嘅營養價值咧係冇嘅，係咁，所以基本上咧大家就諗住填飽個肚就算啦。咁所以長期隱性飢餓會出現啲咩問題咧？就可能會有骨質疏鬆啊、腰酸骨痛啊，或者你會成日覺得好攰啊，有啲可能瞓覺瞓得唔好啊，或者你冇力啊、容易病啊，呢啲都係一啲隱性飢餓嘅一啲嘅警號啦。咁長期隱性飢餓會變咗咩咧？其實大家就會可能會聽到啦，就係有啲叫亞健康狀態啦。咁啊，大家睇下你自己會唔會有呢啲啦？有冇失眠啊、好攰啊、便秘啊？或者好容易嬲啊呢啲嘅情況咧，因為亞健康狀態咧，其實喺香港咧都係好普遍嘅，個個咧都好似即係睇醫生又唔係，因為好似真係好攰，但係又講唔出自己有咩病，或者有啲周身骨痛，但係又好似
唔知點解會咁喎。我去睇醫生，人哋又話冇話到俾我聽 check 唔到有啲咩問題喎。咁因為咧呢一個咧亞健康狀態咧，就係好多時候因為我哋過度疲勞咧，有生活壓力咧引致嘅。有咩人容易會有亞健康咧？就係精神負擔過重嘅人啦，老嘅時候用腦嘅人啦。咁啊，可能諗有咩橋啊？其實咧，我哋啱啱生完 BB 嘅媽媽啦、爸爸啦，都係會有好大嘅壓力喺裏面嘅喎，因為佢要諗下，哇，要湊多個小朋友，佢喊，究竟佢點解喊咧？可能佢嘅點解喊，我哋都要諗得好耐咯喎，唔知線上面啊，或者在座會唔會有啲即係要湊小朋友嘅時候，哇，佢喊點解喊啊？跟住都會令到你咧好焦慮嘅喎。咁呢啲咧都係會令到我哋身體咧出現咗一啲問題，有機會咧會有呢一個亞健康嘅狀態啦。咁所以啦，我可以俾大家諗下先，你俾自己一個分數，10分為滿分，你覺得自己吸收呢一個維他命礦物質足唔足夠？俾個分自己啦。在場嘅朋友咧就可以陣間我數1、2、3，你就俾個嗱，我哋話10分滿分啊，你哋就俾個數字俾一手我睇下，你哋打幾多分？線上嘅朋友咧都可以喎，你話俾我聽，你留一留言，你覺得你自己食得足唔足夠維他命礦物質？10分為滿分，你打個數字俾我睇下嚇。好，1、2、3，我哋在座嘅朋友，哇，有10分喎，犀利，8分、5分、5分，一半啦，係咪啊？OK，5分 ，OK。好，我睇下先，線上朋友都有8分。我想問Carol，你自己10分喎，係咪啊？你可唔可以講下你平時點樣吸收呢一個礦物質？因為你有食 LMB 啊，冇錯，咁就一定係10分啦，冇錯，係啦，因為其實 LMB 本身佢裡面真係有齊晒我哋需要嘅礦物質維他命都係，咁所以咧佢就會都可以幫助到我哋一定 ensure 我哋基礎打得好。好啦，咁我線上嘅朋友啦，我見到啦，大家都有啲回覆啦。咁我哋繼續啦。咁好啦，好似咧唔係好多人話係自己係10分，好多都係講緊6分啊、5分啊，係咪啊？好，咁我哋又真實去睇下啦，我哋一啲數據。咁我哋睇到咧，香港嘅市民咧喺膳食裏面攝取鈣啦、鐵啦、鉀啦，都係有不足嘅情況嘅。咁而咧，2024年嘅時候咧，衛生署都發布咗一個行為健康調查，咁就睇到咧4800名15歲以上嘅香港人啦，咁睇到佢有97% 咧，佢哋都覺得自己咧食水果、蔬菜攝取係不足嘅，咁同埋咧有啲咧都會有暴飲呢一個酒精飲品啦，咁亦都咧佢哋咧好多時候咧，如果有呢一個情況咧，佢哋好會有呢一個嘅長期病患啦，一啲嘅營養失衡啦。或者會增加佢有呢一個高血壓啊、心臟病啊、血管嘅我哋成日講三高嘅風險咧，或者啲癌症嘅風險都會提升嘅喎。咁所以我哋香港咧可以講話，即係唔係淨係香港啊，但係因為我哋講緊我哋而家真係喺香港呢一度啊嘛，我哋成日接觸到都係香港人。咁我哋其實全球都有呢個問題，就係好多人都好忙，跟住之後好趕，食嘢就最好就係快靚正，係咪啊？咁但係營養價值好多時候咧就唔係好知道自己吸唔吸收得好，而到 Tara 咧亦都喺好耐之前已經知道有呢樣嘢，所以佢有 LLB。而家佢嶄新推出咗 BMG Plus， 呢個 BMG Plus 有一個我哋嘅教育副總裁去講，佢係由細胞開始令我哋健康，佢呢個配方可以提供我哋嘅宏量同埋微量營養素，係簡單嘅方式去創造基礎健康。簡單英文係講 wellness made simple， 即係話好簡單，你就可以得到你基礎嘅營養素啦。咁咩叫基礎健康咧？基礎咧就係頭先講紮實嘅根基，我哋打好個底之後，可能我哋真係好忙，無其食啲嘢都可以 ensure 我哋嘅基礎夠。好啦，咁呢個金字塔，我哋就可以睇翻，我哋係講最底層啦。咁而最底層呢一個營養與消化咧，我哋會有3隻產品喺裏面嘅。咁亦都係咧，我哋啱啱上市嘅呢一個 Foundational Wellness Kit 裏面嘅產品，就係有 BMG Plus、PB Restore 同埋 E Omega Plus。今日都會講呢幾隻產品有啲咩嘅好處優勢喎。好啦 ，VMG Plus 呢隻產品，我哋講係重新定義我哋每日基礎營養補充嘅方式。想問頭先飲過嘅朋友，可唔可以飲啊？可唔可以易入口啊嘛？係咪？佢嘅糖咧，
其實全部係嚟自所有都係一啲天然嘅食物成分。你會飲到嘅就係芒果同埋呢一個嘅菠蘿味道。OK，但係你望翻呢個營養標籤咧，佢嘅糖係零，因為其實呢啲天然嘅味咧，令到你咧唔會話係有添加一啲額外嘅糖分喺裏面。OK，咁亦都係唔係話我哋出邊有啲嘅可能係加工咗啊，一啲嘅 synthetics 嘅營養素，我哋裏面嘅配方咧係全天然嘅食物來源。咁佢裏面咧已經係包含咗我哋 vitamins 啦、minerals 啦、greens 啦，同埋呢一個嘅精油 essential oils。咁我哋以往未有嘅朋友都食緊 LLV 嘅，咁因為佢裏面咧已經有含咗我哋本身嗰個細胞嗰個配方啦，就係 alpha CRS 啦，亦都有我哋本身嘅維他命礦物質嗰個配方啦，呢個 DMZ 啦 ，greens 咧就係我哋本身有嗰個蔬果粉咧，其實佢已經喺埋裏面。咁再加埋啲精油啦，其實呢啲精油都係好有作用，令到我哋嗰個消化吸收係可以提升嘅。咁所以咧，其實 DMG 好簡單，就係 vitamin、minerals 同埋 greens 三樣嘢好容易記啦。咁而呢個配方嘅優勢咧，我哋可以睇翻咧，佢係會有呢一個五大優勢。而呢五大優勢咧，好大嘅部分咧，都係講緊我哋嗰個吸收力。佢用嘅科技係擺喺裏面，令到我哋咧確保我哋會吸收。如果咧入場前嘅時候，大家有睇到有個 video 咧，佢都有講到嘅。因為其實好多時候我哋食出邊街嘅一啲傳統嘅營養補充品咧，佢個吸收力咧係有80%係吸收唔到嘅。你食咗落去之後，得20% 吸收嘅啫。咁所以其實我哋一個 focus 緊，點樣可以令到啲維他命更加容易吸收？好啦，咁我會逐樣講啦。咁第一個咧就係營養配方啦。咁呢一個營養配方就係全天然嘅食物來源成分。呢個全天然食物來源成分咧，就係好似去翻原始人，我哋平時食嘢唔需要話係即係有揀去化學成分加工，令到我哋吸收得差，就係原始人嘅好似打獵咁樣，我哋食到天然嘅食物素材。咁可以睇到咧，呢個裏面咧，哇一路拉落去，其實有好多唔同嘅營養素。佢總共咧就有330款唔同嘅營養素喺裏面嘅。咁330種裏面咧，有啲可能重點話俾大家聽都有聽過嘅，就係螺旋藻啦，抗氧化力好強嘅啦，小球藻粉啦，接骨木果濃縮果汁啦，呢一個巴西莓果粉啦，同埋呢個枸杞嘅一個提取物啦，枸杞果。咁啲人都係講枸杞汁都係好好噶嘛，咁我哋裏面都會有擺咗呢啲成分喺裏面嘅。好啦。另外啦，就有細胞支持配方，因為頭先講我哋呢一個 DMG Plus 咧係喺細胞嘅層面俾佢營養素嘅 ，OK，咁所以細胞支持配方佢會幫我哋嘅細胞去抗氧化啦，同做翻一個支援啦。咁裏面咧會有呢一個 NAC 啦，有 CoQ10 啦，有一個薑黃根嘅萃取物啦，有石榴果嘅萃取物啦，有葡萄籽嘅萃取物啦，呢啲咧亦都係可以好有效去幫助我哋嗰個細胞修復同埋健康嘅。好啦，另外啦，我哋會有一個叫做細胞轉化配方。呢個 Bio Transformation Blend 咧，其實好簡單嘅理解就係正常嚟講，我哋啲食物食咗落肚之後，係咪要經過消化先可以吸收？咁但係咧，其實我哋飲呢個 VMG Plus 裏面，你見到呢啲粉劑咧，係已經有一個發酵嘅工序喺裏面。所以咧，其實唔使等到我哋身體要幫佢去消化、去吸收，而係我哋一飲落去嘅時候，佢已經幫我哋發酵咗㗎啦，令到我哋個吸收更加簡單，令到我哋身體嘅負擔可以減少嘅。咁裏面亦都係 blend 咗唔同嘅一啲嘅食物配方喺裏面啦，一啲水果啊、蔬菜啊，全部都喺裏面。即係講緊我哋每日可能我哋都會食到西芹，可能我哋會食到西蘭花。但係我一次過會唔會可以一餐食到咁多唔同嘅蔬果嘅重點營養素 blend 埋落去咧，就好難啊。OK，咁所以同埋有啲水果香港人冇嘅，你真係要去到外國先食得到。但係我哋呢個配方咧，你已經可以得到呢啲嘅營養啦。好啦，而我哋亦都添加咗精油，呢啲嘅精油咧係可以幫助我哋去做翻一個嘅消化吸收，佢嗰個吸收力會令到我哋一啲嘅營養素係大大提升嘅。
咁我哋呢度有個簡單嘅小 tips 俾大家聽到咧，就係呢個生薑精油啊，好多時候咧，我哋佢嘅提取方法咧係用蒸餾嘅形式，係等佢乾咗嘅時候咧，我哋先提取佢嘅根部攞去精油。但係 doTERRA 咧，佢係收過之後即刻喺新鮮未乾嘅情況底下，佢將佢提取佢根部嘅一啲嘅精油。咁所以咧，佢嗰個嘅化學成分係更加完整嘅。咁呢一個咧，亦都係我哋 doTERRA 咧，佢會睇翻究竟點樣去做一啲提取方式，先係會攞到最大保留到最大嘅一個化學嘅成分啦，同埋個芳香嘅特徵，可以令到我哋嗰個嘅營養素可以大大提升。咁就唔同嘅精油咧，都會有唔同嘅提取方法啦。好啦，但係我想再睇翻之前呢一張，大家要記住，我哋精油有咩精油咧？就係有生薑、薰衣草、野骨、檸檬草同埋薄荷嘅。OK，有5支精油，記住咯喎。呢個你係咪記得？記住有呢5支精油喎。好啦，咁我哋 PMG Plus 咧頭先講咧就係，即係我哋擺咗好多科技落去，令到佢嗰個嘅吸收力提升。咁呢一個高生物利用率，其實即係講緊講個身體嘅吸收啊。咁裏面我哋點樣用咩唔同嘅配方科技咧？咁就有精油啦，我哋有全天然嘅食物來源成分啦，我哋亦都會有一個叫做脂質體技術。另外咧，亦都會有呢個消化酶啦、益生菌都幫我哋做翻一個嘅消化分解咯。咁最後咧，亦都會有一個叫做 methylated B vitamins 甲基化維生素 B。呢個咧，我哋之後陣間都會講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啲維他命提升咧。好啦，呢個脂質體技術 liposomal technology， 佢係最針對我哋嘅一啲維他命嘅成分。因為咧，維他命嘅吸收咧，其實好多時候都係即係排翻出體外多嘅，身體好少，即係吸收得好少嘅 percentage。如果講緊尤其是化學合成嘅維他命啦，咁而透過呢一個脂質體嘅技術咧，其實佢就係包裹住啲營養素，帶到我哋嘅消化道，跟住先去做一個吸收。咁呢一個咧就可以睇到啦，呢一個就係 liposome 啦，咁佢就包裹住一個嘅營養素。咁好似波波咁樣，我哋啲營養素嘅粉劑有呢個樣，所有咧啲粉劑你會見到咧，會包裹住咗之後咧，咁佢就會帶入去我哋嘅胃口、消化嗰度咯。跟住之後咧，就令到佢嗰個吸收係可以提升，而唔係直接就咁將我哋可能食咗一啲片劑嘅維生素吞咗落去，跟住佢就自己再去睇下佢吸唔吸收到啦。咁呢一個咧，亦都係一個技術，佢可以令到我哋維他命嘅吸收咧，比一般咧係高出10倍咁多嘅喎。咁啊，食咗落去嘅嘢先叫唔好嘥啊嘛。咁啊，真係用多咗嘅唔要嘅，佢先會排出體外，而唔係我哋其實需要但係都吸收唔到咁樣。好啦，頭先我有啲嘢係我哋需要，我哋吸收唔到，其實係真係有嘅，例如維他命 B 集。呢一個維他命 B 集點解咧？因為有機會係我哋身體有一啲嘅基因嘅突變，而我哋係唔知道嘅。因為有90% 嘅人咧係有呢一個嘅 MTHFR 基因突變，其實我哋係唔知道嘅。而有呢個基因突變嘅人士咧，佢吸收葉酸同埋維他命 B 集嘅能力咧，其實係降低咗。咁所以咧，呢一個嘅用呢個 methylated B vitamins 咧，就可以確保到每一個人咧對於葉酸啊、維他命 B 集嘅吸收咧，係可以發揮到佢嘅功效啦。咁呢度睇到咧就係一啲嘅臨床嘅研究啦。咁啊，即係攞人去做一啲研究嘅。睇翻我哋嘅 PMG Plus 6個星期咧，咁可以睇到佢嗰個生物利用率啦，佢可以有提升啦。另外啦，就係佢嗰個嘅 CRP 指數，佢係一個炎症指標嚟嘅。呢個炎症指標係降低43.5%。而另外咧，可以睇到咧，佢可以降低我哋嗰個嘅 PNOH， 即係一個嘅身體嘅生物年齡嚟嘅。咁啊，降低大概2年度啦。咁其實係好難喎，因為我哋如果要 check 嘅話咧，其實真係要驗血，佢會有一系列嘅指標。先去睇翻，你係身體嗰個嘅生物年齡係幾多歲咧？咁我哋呢一個嘅臨床研究咧，就係
研究到我哋食用 VMG Plus，因為佢裏面協同埋精油嘅力量啦、精油嘅成分啦，同埋唔同嘅科技咧，去令到佢更加吸收啦。咁所以咧，我哋嘅細胞咧吸收完之後咧，慢慢6個禮拜之後就可以降低我哋嗰個嘅生物年齡2年咁多啦。大家信唔信啊？係啊，6個禮拜，我食咗6個禮拜未啊 ？Eva，6個禮拜未啊？差唔多啦嘛。喂，咁可以，即係如果要驗血嘅話，你可以係啦，抽血驗嘅時候咧，可以對比翻咧，咁啊睇到你嘅生物年齡可以係減咗幾多啦。咁但係咧，我哋都唔緊要嘅，我哋一路 keep 住食，起碼我哋覺得即係嗰個嘅打底基礎做得好啊。咁而我哋咧亦都有個榜啊嘛，大家都知道係咪？我哋咧平時咧，我哋嚟緊都會有一個嘅 Together Day 啦。咁佢可以睇到我哋嘅身體年齡係幾多。我哋知道我哋有好多伙伴咧，其實一路有 keep 住食我哋嘅濕糖啦，有用我哋嘅精油啦。其實成個健康嚟講咧，佢哋有嗰個嘅身體年齡同佢哋自己嗰個歲數嘅年齡層去對比咧，都係後生好多嘅喎。咁所以咧，有興趣嘅朋友咧，又要賣個廣告啦。記得啦，我哋咧5月3號嘅時候咧，記住嚟我哋做 Terra 我哋公司，咁我哋就會有 Together Day 有得 check 呢個身體年齡啦，就唔使抽血嘅呢一個。OK， 又係呢個 VMG 就做過一個嘅臨床研究，就真係睇血去睇翻佢哋嘅指標，睇翻佢嘅生物年齡係降低咗2年啦。好。咁所以咧，我哋睇翻我哋嘅 VMG 啦，總結咗咧，佢就會有90種以上嘅科學支持成分啦，佢添加咗精油喺裏面啦，亦都有一個先進嘅吸收嘅科技喺裏面嘅。咁佢主要嘅功效咧，就可以幫助我哋提升翻我哋身體嘅健康水平啦，令到我哋嘅細胞嘅營養素可以做翻一個嘅確保有個吸收啦。咁可以幫助到我哋吸收維他命礦物質啦，填補我哋飲食嘅差距，即係講緊都市人嘅飲食差距。咁我哋會建議咧，配合埋 EOMega 同埋 PB Restore 一齊食，咁咧就可以令到我哋嗰個基礎健康打得好啲。點解咧？陣間都會講呢兩隻產品嘅。OK， 好。咁有啲人就會問啦。可能真係有身邊有啲朋友未識到 Terra 嘅喎，咁佢又會問我，我點解要食 VMG 啊？你好似見到你飲好似好方便咁啊，但係咩嚟㗎？你簡單同佢講得㗎啦。呢隻啊就係咁簡單咯，齊全咯，易吸收，呢3樣嘢就得㗎啦。你講完俾佢聽下，即係咩啊？你有興趣，咁你先再去同佢講多少少係咩嚟？咁你話翻俾佢聽，真係一包咁樣帶住去旅行，就好簡單嘅，沖嚟飲，你飛機都可以沖嚟飲啊。咁唔使話擔心話會唔會話要去即係帶住啲液體啊？佢唔使啦，即係攞包上去就。咁咧，佢係可以非常之適合我哋嘅都市人啦、生活繁忙啦、飲食失衡啦。咁啊，同埋咧，有啲人就話我咧好食更多蔬菜水果㗎，我唔需要㗎啦。咁你都要同佢講，咁佢都係好事嚟嘅。咁但係都要知道咧，我哋睇下嗰個食物嘅來源啦，因為好多時候種植嘅時候，可能佢嗰個土壤會唔會有污染啊？其實好多而家農作物要加速佢收成咧，可能真係佢嘅營養價值都會降低咗好多。唔單止係講維他命礦物質，即係講緊可能係你養雞啊，以前可能要一長時間去養，而家都已經將佢縮短咗，可能好快去都係打針佢就好會夠咯，夠大隻就可以攞去賣啦，係。咁你感覺上你自己好似食咗呢一啲嘅食物，但係其實咧佢嗰個嘅營養價值咧，可能都已經都唔會好似以前咁有價值啦。好啦，咁所以咧話俾大家聽咧，就係一包就可以提供到每日細胞基礎所需啦，支持細胞健康。咁我哋咧食咗有6個禮拜嘅話咧，咁嘅臨床研究就係可以降低我哋嘅生物年齡大概2歲啦，同埋可以降低身體嘅炎症指標43.5%嘅。好啦，咁佢裏面啲維他命礦物質真係有啲人想知道每一個嘅營養成分有啲咩有啲咩幫助咧？維他命 A 咁其實就係幫助我哋嘅眼睛嘅視力啦、皮膚嘅健康啦、免疫力啦。維他命 C 亦都係免疫功效嘅，咁同埋咧佢係可以減低疲勞同埋促進我哋膠原蛋白嘅生成。咁亦都維他命 C 會幫助鐵質去吸收嘅，所以啲人可能食緊一啲鐵嘅補充品嘅時候，再食維他命 C 又會吸收得好啲啦。咁維他命 D 咧就係可以幫助你骨骼健康啦、牙齒啊、肌肉啦。咁其實香港都有，其實唔止香港，有好多人咧都維他命 D 係缺乏，好多時候就因為佢哋包到實一實，好少曬太陽，同埋咧
佢哋可能係有搽晒，即係總之就係搽晒防曬啦，係啦，見光就你唔係見光死你啦咁樣，咁所以佢哋就會即係維他命 D 咧都會有機會攝取不足，咁亦都係會引申到佢鈣吸收得，亦都會有骨質疏鬆嘅問題。咁同埋維他命 D 亦都會有啲人咧會影響到嗰個血糖啊，有機會佢哋可能會血糖嗰個嘅胰島素分泌都會有影響嘅，係啦，咁啊，所以咧呢個都係好關鍵嘅營養素啦。好啦，維他命 E 啦就係有抗氧化嘅保護嘅，維他命 K 咧就係可以幫助我哋去凝血嘅，骨骼健康。咁 B 集頭先有好多啦，有代謝功能啦、認知功能啦、紅血球生成啦，係啦。咁啊，另外啦，一啲嘅鐵啦、鋅啦、硒啦、錳啦、鉻、鉻啦、碘啦呢啲咧，都係可以幫助我哋咧支持我哋嘅免疫細胞嘅功能。咁好啦，有啲人又會問啦，VMG Plus 咧呢一個嘅產品會唔會有任何嘅致敏原㗎？咁啊，可能都有機會有大豆，即係有啲食啲果仁啊會敏感啊，或者我哋膚質敏感啊，咁得唔得㗎？咁我話俾大家聽咧，VMG Plus 咧係安全嘅，冇呢一啲嘅致敏原，咁佢都唔會有麩質啦，即係 gluten free 啦，咁啊亦都冇呢一個嘅乳製品、大豆、堅果、貝類、芝麻，亦都冇基因改造成分喺裡面嘅。咁啊冇人工色素啦、香料啦，咁同埋係純素配方，所以咧素食者都係適合去使用嘅。咁而 VMG Plus 咧，有啲人話我已經食緊其他維他命嘅喎，我係咪可以即係一齊食定係我係點樣啊？咁其實咧佢係可以真係做取代嘅，因為佢係升級版，所以咧就我哋可以淨係食呢個 VMG Plus 就可以㗎啦。咁佢點樣配搭其他產品食嘢咧？我哋就會建議 VMG 一包，再加埋 Omega Plus 即係魚油，再加埋 PD Restore 即係益生菌呢一個嘅配方去使用啦。咁佢同其他嘅複合維他命相比有啲咩與眾不同咧？咁咧其實咧就係佢同維他命相比咧，傳統維他命咧佢咧就會係用粉劑嘅。咁粉劑亦都添加咗唔同嘅科技，令到佢嗰個吸收力提升啦。咁有啲人話：我好難吞軟㗎。你哋可能介紹 LLD 俾佢食嘅時候，佢哋話：哇，要食幾多粒啊？哇，8、9、10、12粒，係咪正常嚟講12粒？有啲人都食過喎，因為知道有幫助。但係有啲人真係吞唔到軟啊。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另外一個選擇俾佢，因為咧佢已經取代咗 LLD 其中8粒嘅。OK，咁所以你只係需要食一包 VMG Plus 再外加魚油，魚油而家其實只要食3粒就夠，即係比平時少咗一粒，係啦。咁所以咧，佢嗰個嘅方便性啦，可以提升啦。好，咁呢度咧，我哋上次咧就去咗超市場去睇下，喂，真係如果要買翻我哋 VMG Plus 裏面嘅營養素，其實要幾多咧？跟住之後咧，我執下執下，會有啲營養素都揾唔到喎，真係好難揾嘅喎。咁咧，但係你喺度睇啦，如果我哋呢一度咧，每樣淨係食1粒啊，咁其實咧都食咗好多粒啊，係咪？都飽咯。OK，咁所以咧，即係呢一個嘅方便性咧，係真係可以提升到嘅。跟住咧，現場嘅朋友咧，今日咧就可以俾大家咧去睇下呢一個 VMG 沖得有幾方便啊！上次有冇邊個都有睇過我哋沖 Yoyo 啦，係咪啊？好，咁啊，有冇你又再冇睇我哋沖呢一個嘅 VMG 呢個 shot 醒飲啊 ？OK， 冇係嘛？好嗱，線上嘅朋友咧，我諗你哋個 camera 嗰度都可以影得到嘅。OK，咁我就嘗試咧都配合埋線上嘅朋友俾大家睇下。咁我想大家咧幫我做一件事，就係攞個計時器出嚟，即係你個電話。OK，咁我咧就會去沖呢一個嘅 VMG。呢一個 shot 醒飲會加埋 Metapower Advantage 落去嘅 ，OK， 咁咧就等下大家去計時，做到究竟幾耐可以沖得到咧？你大家有冇人想？不如我試下沖啦，咁樣嚇，我都可以俾你哋試下喎。OK， 我哋嘅工具喺晒度㗎啦。但係如果唔係就你哋幫我計時，跟住咧我哋做完你話幾耐就已經沖到，係啊？好嗱，咁咧而家咧我哋俾大家睇下咧就係大概，所以，那我們現在想做一個，就是挑戰，怎麼挑戰呢？就是看一下要多久就可以沖到泡到這個VMG 嘅
有啊，对，就是健康的，是今天就是早上一个健康的饮品，这样好吗？那就请那个老师，什么老师？林轩老师帮手好吗？林轩老师好，你可以在我们的就是现场的，就是线上朋友打个声招呼啊。太棒了。好，我们的道具就这里。那我们呢？我先介绍一下我们的道具给你啊。那我们呢会有一个杯，那这个杯，那这个杯呢就有一些特别的，OK，它就是可以自己冲，自己搞。它里面就是有一个圓嘅東西，就是有一粒嘢，係有一粒嘢咧，咁其實佢自己識得轉嘅。好，嗱係俾到線上朋友睇啦，咁啊線下朋友呢度，嗱佢係可以轉嘅，OK，係啦，咁呢粒咧其實係有強力嘅磁力嘅，所以唔使驚話會唔會飲到落去個自己吞咗啊，就唔會嘅，因為你可以拎出嚟洗添嘅。咁現在我們有這個杯道具，有2包，我們的 VMG 跟 Meta Power Advantage。那現在我們就開始 timer，就是用多少時間就可以沖泡這個，那水就在這裡，好嗎？那我就，我們就是計算一下 demo 一下要多久，好嗎？好，我哋而家開始計時喎，係嘛？1、2、3，開始。可以先下水。好，那还没事的。应该是好像早上一起啦，一起来。要加多少水？就一杯咯，平常的就可以了。现在可以了。好。好 ，Meta Power。Meta Power 的。Meta Power 咧就係可以俾我哋有家園啦，有 NMN 啦，咁所以一定係 shop 醒靚咋。而家就落 VMG 啦。因為老師有做這個顯示的部分，所以還好。你現在還有幾分鐘？一分鐘沒有到，對，就可以了，就按，你可以按了。他們要開，可以了，按就可以了。你可以按，然後有2種模式的，再按就快一點。對。按2種。2種，係，對。哇哦！發現什麼？我這個好快啊！這就是1分10多秒，1分13。OK 了，已經夠了。哇！喝一下。哇！好，裝備。就可以了。1分多少？1分幾多？謝謝老師。就我們用了1分30秒，但是老師已經在顯示啊，在做 demo 啊。其實如果就是自己放下去水自己搞的話，就是1分鐘。係啦，哇，一分鐘左右差唔多係啊，係嘛？我哋俾啲掌聲啊，老師先。就係我。即係咧，其實咧係好簡單嘅。呢個咧就係因為我哋嘅套裝咧，即係呢個 launch set。呢個 pre-launch set 可以咁講，因為佢係真係有埋呢個杯送咧，咁佢基本上係好方便，你基本上就係1分鐘，你朝早咁樣搞一搞，咁就即刻可以飲到啦。OK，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俾大家一個介紹翻，哇！呢個嘅 shop 醒飲裏邊有咩啊？有埋 Meta Power Advantage 喎，咁佢裏面就會有頭先講嘅嘢就係膠原啦。有9種嘅膠原蛋白啦，同埋有 NMN 白嚟到醇啊呢啲啦，咁亦都係佢配合埋 VMG 頭先講嘅有唔同嘅基礎健康，可以幫我哋細胞去提升翻能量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嘅飲品咧係非常之值得去取代你哋朝早嘅一杯咖啡。係啦，咁即係一個好好嘅健康嘅飲品嚟嘅。OK， 好，嗱其實咧大家係咪好想飲啊？如果可以出嚟喎，可以行出嚟咧，係啦，倒一倒咁樣，大家可以喺度飲啊，又陣間 Iris 可以幫倒好啊，喺呢度佔住就方便啲嘅。唔知喎，係咯，新鮮飲好啲啊嘛，我哋都會建議咧，沖完之後咧就可以即刻飲。
其實如果平時好客氣，可以擺個天行出去飲下。唔該晒你。我先講嗰個問題，如果我哋有時出到呢啲 BMG 或者 Meta Power 咧，有啲組員係有問題。咁好似有啲乜嘢？啱先我聽唔到個問題，變相個問題。你都係講埋先。好，嗰啲產品應該攞嘅咁呢度可以嘅，唔該晒。係呢度。其實Meta Power 加呢一個嘅 AB 嘅效果咧，真係個身份冇幾耐。如果我哋再加埋一個 BMG 一嚟食咧，其實個效果會唔會有㗎嘛？會唔會太多？哦，太多。係啦，佢已經其實咧，我哋係要咁樣睇嘅。咁咧，因為頭先講緊咧，呢一個咧係一個唔同嘅營養素，有唔同嘅功效嘅。OK，咁所以咧，頭先你話呢一個嘅 Power 裏邊咧，我哋基礎營養係冇嘅。點解要加落去啊？其實係額外你想要嘅一啲膠原、一啲嘅營養素，幫助細胞健康。即係等於有啲人可能出去食一啲唔同嘅補充劑，你都會繼續食翻正常嘅基礎營養噶嘛。即係我哋講緊，我哋肉類都有好多種啦，我哋又有魚，又有豆腐，有隻唔會話，我哋淨係食單一就算啦，吸收咗呢一種營養素就算啦噶嘛。咁所以如果你講頭先嗰個，仲要係唔同嘅營養素嚟嘅，因為呢一個係多咗維他命礦物質，佢裏邊又真係要講，佢真係冇膠原，咁所以佢係要提升嘅話，佢哋係要加落去啦。OK，呢兩個我哋一齊 mix 咗，再加啲呢啲一齊。呢啲嘅話咧就呢啲嘅話係呢隻啊嘛，定係你講緊呢隻？係啦，嗱呢隻咧都係講緊我哋基礎，我陣間就會講埋點解要加埋呢一隻，點解呢個叫做基礎？因為益生菌咧，如果你睇到咧 BMG 其實佢係有益生元同益生菌嘅，咁但係佢嘅益生元、益生菌嗰個嘅量咧，亦都唔係好似 PB 咁樣有咁齊全。陣間就會講 PB 有幾齊全。OK，咁所以如果你頭先講呢三樣嘢其實全部係唔同嘅營養素嚟，所以唔同嘅營養素咧，其實係一齊去食咧，你身體係反而係俾你身體細胞有多元化嘅營養去吸收，而唔係話會唔會話過多？你過多嘅同一種營養素咧，就反而未必係咁好啦。但係你唔同嘅營養素，全部嘅量係一個嘅均等咧，咁其實就唔會話係有過量呢一個問題。OK。非常之好嘅問題啊，Yoyo。好啦，咁所以咧，頭先大家咧都已經在個現場朋友咧都有嗰啲 shop 醒咁啦，係咪 shop 醒嘅？有夜晚即刻。好啦，咁我哋咧要講我哋另外一隻產品啦，就係 EOMega Plus。呢隻咧都係一個新品嚟嘅。咁呢一個嘅複合能量魚油，我哋都係魚油嘅，即係簡稱係魚油啦。咁佢咧呢度咧張相俾大家睇啦，呢度咧就係我哋 co-impact sourcing。即係我哋去同唔同嘅農民啦、漁民啦去做合作啦，呢個就係同我哋漁民合作啦。你可以睇到咧，呢個咧就係阿 Liz 同佢嘅 grandpa 係啦。咁咧佢哋咧世世代代都係做漁民嘅，咁就生活喺挪威呢一個咁靚嘅地方。咁啊後面你見到有雪山，佢哋嘅水咧就非常之清澈啦。咁佢哋即係打嘅魚咧就係可以提供咗我哋嘅魚油俾我哋啦。OK， 咁呢度可以俾大家睇到，因為我哋係會同翻 co-impact sourcing， 我哋就會知道究竟我個來源邊一度，我哋直情可以獲得翻追蹤得到啦。好啦，咁而呢個魚油咧，佢裡面咧就會有2000 mg 嘅魚油啦，咁會有100% 都係喺挪威嘅海外野生捕獲嘅魚類啦，咁佢亦都係可持續收穫嘅，亦都可以追溯翻呢個原料嘅魚油啦。咁佢亦都會有300 mg 嘅野菌精油喺裏面嘅，咁呢啲精油咧都係我哋做 Terra CPPG 認證嘅精油嚟嘅，所以係確保到佢嗰個效用性啦，佢個完整性啦，化學成分。佢裏面嘅檸檬烯咧就係正正就係呢一個嘅野菌精油嘅一個化學成分，可以幫我哋咧去做翻一個嘅功效嘅。咁咩功效咧？陣間就會再講啦。咁魚油咧，好多時候出邊間都會聽到，都有食魚油㗎，好似好普遍啦。因為大家都知魚油就幫助心血管健康㗎嘛。咁但係知唔知幾多量先真係足夠心血管健康咧？好多人即係以為我食咗就夠啦。咁但係個量都好緊要嘅。咁呢一個嘅研究俾大家睇到咧，其實個量咧其實係要有0.8至1.2 gram 嘅 omega-3 fatty acid 就可以有效去降低呢一個嘅冠心病嘅風險。
0.8至1.2 gram 咧，即係800至到1200 mg 啦。OK，咁所以咧頭先我哋咧裏面嘅魚油有2000啦，咁當中裏面咧 EPA DHA 咧就有800 mg 嘅 EPA DHA。OK， 好啦，咁咧呢度睇到嗰個量好緊要啦，對於心血管健康。咁所以呢一隻產品咧，佢咧係可以幫助到我哋除咗心血管健康啦，可以令我哋有認知可以提升啦，腦部健康啦，情緒健康啦，同埋一啲嘅抗症嘅功效啦。咁其實仲有對眼睛健康都會有幫助啦。啲人咁乾嘅話食都會有一個幫助啦。咁但係呢個嘅 positioning 咧，其實就係我哋基礎營養素幫助心腦血管健康為主啦。咁啊，我哋都做臨床研究啦，可以睇到咧，做呢一個研究嘅對象，咁我哋就睇翻佢哋嗰個靜態心率係可以降低嘅，咁啊，亦都係佢嗰個舒張壓，即係下壓係可以降低嘅。OK，咁所以有啲人咧話，哎呀，我其實本身有啲人真係咁講，我本身低血壓噶喎，咁我食唔食得啊？咁啊，有啲人問噶嘛。係咪？咁咧其實咧，你都可以放心嘅，因為咧，我哋一日咧其實係食3粒。如果我哋補充係咩咧？就係講緊深海魚。平時我哋可能未必食得到啊，三文魚啊、燒青魚啊，我哋可能出街就食得到啫，但係個量都未必可以咁多。衛生署就建議我哋一個禮拜食3餐呢一啲深海魚嘅。咁食唔到嘅話，就要補充魚油啦，有魚油補充啦。咁所以其實都係一個叫做去令到我哋填翻好我哋嘅飲食嗰個 gap， 飲食嗰個缺乏嗰個位。咁所以如果佢話我愛血壓低，佢都可以食魚油嘅。咁你個量你開始1粒先，係咪？咁啊，因為其實係一個叫做真係營養嘅補充基礎嚟嘅，咁所以係冇問題嘅。咁但係當然會有啲人話，哎呀我血好似偏高喎，咁你可以真係食3粒、10粒、4粒都係可以嘅。OK， 因為講緊頭先嗰個量係講緊800至1200啊嘛，最好嘅話 OK， 咁所以大家都係可以去使用翻呢一個嘅魚油啦。好啦，咁佢嘅魚咧就係裏面會有鱈魚啦、黑線鱈啦、飛魚啦，係咪唔讀咧呢個飛字？青魚啦，深海魚其實都係一啲深海魚咯。咁同埋可以確保佢裏面係唔會有重金屬，因為成日深海魚就好多時候係重金屬。係啦，咁我哋喺呢一個嘅製造過程嘅時候都可以做到佢會有呢一個重金屬。咁佢裏面咧有900 mg 嘅 omega 3 fatty acid， 當中有800 mg 就係 EPA DHA。咁亦都有一個嘅我哋 wild orange 啦，呢一個野不精油喺裏面嘅，咁可以幫助到我哋咩咧？就檸檬烯咧，就係幫助我哋嗰個新陳代謝同埋腸胃系統嘅健康啊！大家記住呢個啦，即係我哋個精油咧係可以幫助到佢呢一個嘅功效，新陳代謝同埋腸胃系統嘅健康。咁所以咧，魚油咧，我哋講緊基礎嘅營養係要配合埋 VMG 就係更加好啦。咁佢可以咧令到我哋啲細胞健康啲，嚟減緩呢一個細胞退化嘅。咁所以基礎營養啦，咁啊頭先講咗 VMG Plus 同埋 Omega Plus， 下一個咧就係講呢一個嘅 PP Restore 啦。頭先 Yoyo 有講，哎呀，我係咪要食埋 PP Restore 㗎？咁 PP Restore 咧其實係一個我哋額外話要加落去，點解要做基礎咧？原因係因為咧，而家已經有好多嘅研究指出咧，我哋身體咧其實係都係由細菌組成。咁啊，壞嘅細菌梗係唔好啦，係咪？咁但係因為我哋咧，其實好壞細菌咧喺我哋身體唔同嘅器官咧，都喺度叫做爭地盤。咁所以如果我哋好嘅細菌咧，唔同嘅部分部位器官都有一個確保到補充到咧，其實就可以令到佢嗰個器官嘅運作都會可以提升健康啲啦。咁我哋呢一個嘅益生菌就係要實現咗最佳嘅微生物平衡，即係講緊我哋令到我哋自己身體嘅微生態可以提升翻。咁喺裏面咧有30種呢一個生動性成分啦，有180億個高活性嘅益生菌。OK， 咁裏面唔同嘅菌株咧都會有一個嘅幫助。咁可以睇到咧，我哋呢一個嘅膠囊嚟講咧，係會有雙膠囊嘅。咁你見到裏面嗰啲咧，就會係即係嗰個膠囊裏面嘅膠囊綠綠地色裏面包含住咧，就係有呢一個24種菌株嘅
益生菌啦。OK，咁而嗰個外面啊，即係綠色，你見到外面有啲液體咁樣，有啲地色嗰啲係咩咧？咁就係一啲嘅益生元啦、後生元啦，同埋細菌體嘅。OK，所以你見到嘅有時候佢白白地色咧係正常嘅。OK，咁佢兩者加埋咧，其實就可以令到我哋成個身體嘅微生態可以做個平衡，因為我哋益生菌係需要去透過益生元去做食物，去令佢唔好即係繼續繁殖啊，令佢繼續繁殖，唔好話死咗咁啊，冇啦，冇咗功用啦。咁所以佢一定要有啲益生元喺度。咁後生元嘅最主要咧就係佢係一啲叫做即係已經係一啲益生菌嘅代謝物嚟嘅。OK，咁呢啲後生元咧對我哋身體嘅細菌嘅平衡咧都有個幫助。咁而另外咧細菌體咧就係呢一個細菌體喺 PP Restore 嚟講，出邊而家好少見，但係我哋 PP Restore 有呢個細菌體咧，其實佢係針對一啲叫做惡菌啦。咁譬如係講緊 E. coli 即係大腸桿菌啊呢啲咧，其實都係佢會有一個可以主動攻擊佢嘅一個幫助，所以佢再加埋佢就係好似成個身體嘅戰鬥力可以提升，個保護性可以提升啦。咁個菌株頭先講24種菌株，即係代表咩咧？因為如果有食開益生菌嘅朋友咧，都可以去或者你嘅朋友分享，我哋都食緊某啲品牌，你可以去問下，咁你最主要係提升咩健康咧？你去啲各大嘅城市萬寧都你睇翻咧，其實佢哋有唔同嘅功效咧，都會有一盒，即係一盒就係幫助翻女士健康嘅，一盒就幫助翻呢一個嘅腸道健康嘅，一盒就幫助翻可能係講緊呢一個嘅想要嗰個指甲啊呢啲嘅健康嘅，即係都會有嘅，唔同種類嘅益生菌都有幫助，因為其實身體真係由細菌組成。而家好多唔同嘅器官都係會用益生菌可以做翻一個嘅保健啦。咁但係我哋 PP Restore 咧裏面咧嘅24種菌株咧，已經包含咗有9種係腸道健康，5種係免疫健康，3種係私密處健康，口腔健康有2種，代謝健康有1種，心腦血管健康有1種，情緒健康有1種，同埋產前補充都有1種菌株，即係話佢嘅完整性係好多嘅。所以答翻頭先 Yoyo 嘅問題就係話，哎呀〜我可能真係平時有啲朋友話，我已經喺出邊街飲緊一支細支嘅，即係多咁樣啦，係咪啊？咁但係我仲想食呢一個嘅PP Restore 啊，我都補充咗啲益生菌啦。頭先你睇到啦，你有冇咁全面嘅菌株喺裏面咧？補充唔同嘅器官咧？咁所以點解佢擺咗落去我哋講基礎營養素，就係呢個原因。食咗佢確保基礎。咁你會見到額外，佢又有 PP Assist 嘅喎。呢個咧真係啦，陣間可以睇到咧，都係針對性係腸道健康為主，所以你額外想要腸道，可能近排出咗去，可能去咗外地，即係飲食係咁好喎，咁你可以再加佢，咁啊可以提升個腸道健康。咁但係 PP Restore 咧就係一個即係全面性整全健康嘅一個菌株益生菌配方啦。好啦，咁呢度咧就係一張簡單嘅 slide 啦，話翻俾大家聽咧。只要你每日1粒，其實你已經食緊24種有身份證，即係具科學實證，對於呢一個嘅菌株係有對身體有個功效，做過臨床研究嘅一個配方嚟嘅。OK，咁而每日1粒就提升到免疫力啦、腸道健康啦，我哋講緊呼吸系統啊、心臟啊、腦部啊、皮膚私密處健康都可以有。咁同埋咧，我哋有個技術就係雙交流技術啦，咁佢可以確保咧，佢帶到去我哋嘅消化系統嘅時候先分解吸收。咁素食者咧都係適合使用嘅。咁你哋因為我哋收工係冇乜特別，OK 㗎啦。我哋機埋電腦俾我，電腦俾你。好啦，咁我哋咧就再睇埋益生菌呢個粉啦，其實 PP Assist。咁我哋叫敬請期待，因為未正式 launch，但係咧好多夥伴都可以喺美國買得到嘅 NFL 係啦，咁但係就要等啦。咁但係呢一產品有咩好處咧？頭先講，因為佢就針對性腸健康嘅，同埋佢係粉劑。有啲人都真係話，我都真係食唔到丸嘅話咧，咁粉劑都係一個好好嘅 alternatives 俾佢，可以都係吸收到一啲益生菌嘅細菌喺裏面啦，俾我哋去補充啦。好。咁所以啦 ，Wellness Powered by Essential Oil 咧，呢個就係我哋做 doTERRA 嘅一個重點啦。所有嘅產品咧都會加咗一個精油嘅配方喺裏面啦。咁啊，而簡單講呢個嘅
基礎健康套裝咧，就係話俾人聽咩啊？簡單、齊全同埋易吸收啦。咁我哋 VMG 就係有提我哋嘅維他命礦物質、蔬果粉同埋有精油。咁啊，PP Resorb 就係平衡我哋嘅身體細菌蟲，而我哋嘅 Omega Plus 就係幫助我哋心血管健康啦。OK， 好，清唔清楚先？清楚。好啦，咁我知道基礎咯喎。咁基礎之後，我哋會見到頭先係咪有個好似即係樓梯級金字塔咁樣嘅？咁我哋可以睇到啦。我哋如果基礎打得好，我哋額外仲想要有啲嘢補充，咁係可以嘅。OK，咁我哋如果想調理腸道，掉走啲垃圾，咁我哋就可以加 PB Assist，加 Terrasyme，即係酵素，亦都可以加埋 PB 我哋嘅 Meta Power 嘅 system，即係話咧可以幫我哋成身體嗰個新陳代謝可以提升，咁亦都係新陳代謝提升，亦都係講緊我哋可以去做翻一個嘅排走啲污糟嘢喺身體嘅細胞。好啦，咁而如果我哋又想再變靚啲咧，咁頭先大家都飲咗啦，就係呢個 shot 醒飲啦，OK 就可以加埋 Meta Power Advantage 喺裏面啦。咁而如果想情緒好啲啦，瞓得好啲啦，咁都市人都有好多情緒啊，或者係睡眠嘅問題咧，咁我哋都有唔同系列嘅產品 Serenity 啦、Adaptives 啦，都可以去幫助到嘅。咁運動啦、關節健康啦，咁都有唔同嘅產品，例如係我哋嘅 Meta Power 嘅 Metal2 Max 啦，就係幫助我哋身體細胞嘅能量去生成多啲，去令到我哋咧嗰個嘅線粒體會識得製造多啲嘅能量。咁呢一個咧就好啱一啲成日都會覺得好攰嘅人，或者係一啲運動都係好適合使用 Metal2 Max。咁而 Deep Blue 啦，呢個系列就係幫助翻我哋舒緩翻啲肌肉關節啦、啲酸痛啊呢啲嘅幫助啦。咁 protein drinks 咧，即係 protein 粉咧，我哋都有素食者專用嘅 plant protein，咁就係幫助翻我哋提升翻我哋嘅蛋白質吸收。咁而咧，我哋呢啲 protein 嘅大大咧嘅不同咧，就係佢嘅糖分咧係非常之低，就唔使驚話飲完佢之後咧就哇會好甜啊，即係講緊啲糖分會提升啊，我哋有咩有可能血糖會唔會即刻升㗎？咁其實呢啲就可以放心，因為我哋個糖分低嘅。好，咁以下落嚟咧，因為咧我哋見到有幾位朋友喺度啦，我哋咧就可以互相去問下啦，兩個一組啦嚇。咁我哋去了解下你身邊嘅朋友有冇食開營養補充品㗎？點解會食咧？咁同埋你覺得 BMG 頭先聽咁多啦，你覺得有啲咩好處咧？大家都即係傾下偈，互相溝通下了解下對方咁樣好嘛？OK，咁可以唔使你哋兩個一太過非常清晰對方，知道對方可以換 partner。Robert 同埋 Eva，你哋好清晰對方可以換下 partner，咁了解下都可以㗎嚇。係啦，因為我哋希望就係即係大家可以去聽到原來唔同嘅人對營養補充品嘅睇法，自己食緊啲乜。咁另外就係 VMG 真係吸收到咗啲乜。OK， 5分鐘。特别是两位线谁要不要吃？这个好，这个是你那边有，这是一次一个月比较回来，是的，在哪里不对，哪里不对，这个是自己是。好，我在想，对，没有，我在看。没错的，对，没错的，对。
好啦，差唔多啦。咁啊，有冇大家想分享下頭先你身邊嘅伙伴，佢覺得 BMG 有啲咩好啊？我可以簡單講啊，我 Carol 講啊，BMG 有咩好啊？聽完你講，覺得佢好似再全面啲，再同埋嗰個 technology 就覺得好吸引咯。即係比起比起平時食丸多十倍嗯係。OK，即係 Carol 就聽到嗰個吸收啦，同埋科技啦，係真係好好啦。其實仲有冇想講下？你覺得我唔俾你個咪我咁啊，線上嘅人都聽到。即係 VMG 咧，就沖落杯度，好快就可以即係飲咯。你話喺醫院咧，有啲人可能好難吞啊，或者食。方便真係啊，方便。哦，呢度我哋想分享頭先你哋傾咗啊 VMG 有冇啲咩特別好？你哋想分享翻？咁個 VMG 都好幾㗎啦。咁我覺得佢好簡單，就係你真係唔使咁多丸咯。LV 我都係食嘅，其實我對丸冇抗拒，但係我覺得好簡單，咁大家先同埋佢都冇一路連咩樣啊？絕對啊！多謝。係啊，即係都係講啦，即係譬如你真係食開丸嘅，你見到有一個咁方便嘅沖劑，你都一定會係選擇沖劑，係啦。咁啊，所以即係大家都係想追求更好啊嘛，相信即係大家都會識得去揀啊，究竟有啲咩係真係可以提升到我哋身邊嘅即係自己健康啦，同埋身邊即係愛嘅人嘅健康咧咁。咁我呢度咧就可以分享到俾大家聽啦，其實好鬼簡單嘅啫。我哋咧有個簡單嘅 slogan 就叫 Easy D， 係啦。哇 ，Easy D 飲食 BMG Plus 呢一個套裝係 Easy D， 係啦。嗱呢度真啦，我學住嗱喺度有啦。好，咁啊，大家睇翻呢一度啦，呢一份就俾大家睇到，呢個叫 Easy D 咧 ，E stand for 咩咧？係啦，呢就 stand for easy 啦。咁個 easy 咧，其實就係講緊咧，我哋呢一個 VMG 嘅市場優勢啦。佢係靈活方便啦，適合盲人啦，即係都市人啦。咁啊，有啲人可能就會問啦，啊點解咁忙嘅話，咁我點樣可以補充到啊？咁其實咧，我只係咧可以加入我哋嘅飲品上面咧就可以，非常之簡單。咁啊 A 啦就係 absorption 啦 ，absorption 咧就係嗰個吸收可以好快。咁我哋成日講咧，膠囊係要喺胃部慢慢分解啦，或者係我哋食唔同嘅食物都要需要喺身體裏面做分解啦。咁其實唔多唔少都會令到身體有啲負擔嘅。咁咧，但係咧 VMG Plus 咧，其實就係佢已經有啲技術係發酵咗啦，令我哋嘅人容易啲吸收啦。咁咧，佢比起我哋要食傳統嘅膠囊咧更加快啦。咁啊，所以話啦。瞓晏覺覺得好攰啊，晏晝覺得好攰係咪啊？唔使瞓覺㗎啦，飲一包 BMG 啦，咁其實就可以幫你提升翻你嗰個能量啦。咁啦，第三個 S 就係 simple 啦，唔使食咁多粒丸啊。頭先都有朋友講啦，咁就係唔需要再帶一堆丸啊。有陣時咧，啲人咧帶啲丸出去咧，咪會有受潮嘅問題啊，係嘛？好多時候都係我擺落去個盒度，跟住就會潮咗咁樣。咁但係咧，只要咧我哋咧用一包咧呢一個嘅VMG 咧，其實佢好快脆咧，咁就會有呢一個嘅情況嘅。咁一包沖落去咧就可以搞掂啦。咁咧第四啦就係 yummy 啦，好唔好味啊？好味啦！我暫時冇聽過人話我唔中意飲佢呢一個味道。OK，咁啊對比翻傳統嘅，可能有啲人食完啲膠囊咧就會有啲翻啲味出嚟啦。咁但係佢哋都會食嘅，因為知道個功效啊嘛，係咪？咁但係如果而家有個更好嘅產品去取代啦，提升咗啦，咁佢係好好味啦，話翻俾可以話俾朋友聽啦。你唔使驚出嚟嘅味啦。咁因為咧，你咧基本上佢裡面咧係有一個菠蘿味啦，同埋呢一個芒果味嘅，咁啊令到咧你就算倒落杯水度，杯水都會變得好好味，有健康啊。好啦，第五啦 D 啦 ，Easy D 嘅 D 就係 digestion 啊。digestion 咧其實就係消化啦。咁佢可以好易幫助我哋嘅消化。咁唔中意吞大粒膠囊嘅話，或者有啲人咧個胃係唔係好舒服嘅話咧，咁咧我哋咧就可以建議去食 VMG 咧，咁就係可以好簡單為身體打底就啊 OK。咁所以呢個咧就係 VMG 簡單。如果有啲朋友問你嘅話，你都可以講到幾個 points 俾佢聽點解。如果佢再想知深入啲嘅話嘅科技嘅話咧，我哋公司都有好多
唔同嘅素材咧，陣間都會 show 俾大家睇。譬如你想睇科學嘅，或者佢自己想再要做一啲嘅學習嘅，我哋都會有呢啲 links 俾大家可以撳入去，去再去了解嘅。OK，好啦，咁咧而家咧到最後嘅環節咧，就係頭先講啦，我哋係有小測驗噶嘛，係咪？咁小測驗咧，我哋咧即係我相信大家應該唔會需要好多時間啦。咁而家不如就派俾大家，用使唔使10分鐘啊？應該唔使啊，5分鐘。嗱，一做完我哋即刻咧就同線上嘅朋友一齊咧可以去睇翻個答案。咁我哋個合格分數係80分，即係話咧可以錯2題嘅，因為有10題。OK。好，咁啊，相信咧大家咧嗱呢個時間咧唔係 open book 啊，用翻大家記性，睇下記翻有冇啲咩重點。OK，咁我哋咧5分鐘嘅時間俾大家，係啦，做完咧我哋就可以即刻去對答案噶啦。嗱，做得80分以上咧，我哋而家係有禮物㗎，現場嘅朋友有禮物。好，計時啦。咁線上嘅朋友咧都可以去休息一陣先。咁我哋咧好快翻嚟咧，大家就可以去一齊去睇翻嗰個嘅測驗嘅題目。咁啊喺嗰個留言區度寫翻個答案咁樣啦。我哋可以一齊做翻睇翻嗰個成效啦。大家吸收咗有幾多啦？咦？聽唔聽我嘅？他已經有話，嗱，做完可以話呀，我哋可以做一開始對，唔係老師一陣間會同你一齊對嘅。太肥做完未啊？OK，我哋仲有10秒。而家可以盡快對啦。好啦 ，OK 啦嘛。好啦，大家有冇信心？有信心，我哋開始對卷，自己對翻自己可以啦。OK，第一題，每日使用 VNG 呢一個嘅產品，佢主要功效係咩咧？A、B、C、D、B， 有冇其他答案講啊嘛？線上朋友係咩？可唔可以都答下咧 ？A、B、C、D。線上嘅朋友好，係啊，冇錯。
好啦，個答案係 B 嘅。好，第二題啦。咁我邊以下嘅 VNG 嘅描述係正確？A、B、C、D、E、F。以上皆是冇錯啦。好，第三條。以 omega 我哋嘅魚油啊，裏面咧嘅 omega 3 fatty acid 奧米加3脂肪酸含量有幾多咧？1900 C 1900。我聽到啦有冇其他？除咗900、1000，仲有冇700、500？有冇？好，答案咧就係 C 嘅。好，第四題 e omega 啊，魚油佢嘅具體功效係乜嘢？以上皆是係咪？啱啦，冇錯。好，跟住我哋嘅魚油咧，裏面嘅野菌精油啦，其實佢有提供咗額外嘅健康功效，係啲咩咧 ？D 係冇其他有其他答案係咪？答案係 D。哇，好叻喎！大家好留心。好啦，第六題啦。第六題就講 VNG Plus 裏面嘅呢一個提升生物利用率嘅配方，裏面有咩精油咧？有冇其他答案？冇，係。哦，好叻。第七題啦，咁咧，我哋同時食 VNG Plus 啦、E Omega Plus 啦，同埋 PB Restore 咧，可以做到啲咩功效咧？為身體 A， 好好喎，大家暫時都合格緊，我聽到。OK， 第八題啦，仲有兩題啊。我哋嘅 PB Restore 可以點樣幫助我哋嘅腸道微生態咧 ？A 係咪？啱啦，因為佢裏面真係好完善嘅，有益生元、益生菌、好生元同埋一個細菌體啦。第九題，咁呢一個 PB Restore 可以喺我哋身體度長達多久嘅時間咧？4係嘛？有冇其他答案？4啊嘛，係。OK， 答案係啱嘅。其實因為真係益菌咧係即係啲生物係會死嘅，咁所以咧佢就有24小時係留喺我哋身體度，所以咧過咗一日咧我哋就再食多落，維持翻我哋食益菌嘅平衡啦。第10題啦，最後一題啦。我哋喺2023年度聽話全球10大直銷企業排名係第幾咧 A。非常好啊！我要俾啲掌聲大家啦。